孟嘗閣，大家有冇聽過呢？我哋睇睇呢個單位。一入屋，右手邊呢就係一個廳，有燈，有個 sliding door。左手邊呢就係一個廁所啦，再有 closet。咁孟嘗閣呢個物業呢就響士嘉堡 Monaco 夾 Kennedy 嘅。咁 closet 對面呢就有一個洗衣房啦。咁呢個係一個中型單位，跟住就睇睇呢個廚房啦，同埋廳好光猛。業主最近翻新過呢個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呢就係840尺1+1嘅。跟住嚟睇睇個房啦。房另外一面呢就係一個 solarium 嚟嘅，好光猛。房呢仲有一個廁所嘅，有一個套廁，有呢個 closet 啦。咁佢啲廁所呢都做足晒啲扶手，有好多個，話1、2、3個。咁再嚟睇睇呢個 solarium 啦，好充足嘅陽光。咁呢個 solarium 呢有2道門嘅，一道門就係通去客廳，一道門呢就係通去主人房咁樣嘅。呢個就係客廳啦。咁呢個單位呢就有埋 parking 同埋 locker 嘅。咁住客方面呢就有年齡限制嘅，就55歲或者以上。